買過啲乜嘢㗎，所以咧阿小幫手幫我 check 翻。你如果你想9000幾買隻咁嘅嘢，你又唔好諗啦。係，哇！呢個好勁，係啦嗱，你睇翻網站嗰張係嚇。嗰張相睇，嗰張相就係實物嘅樣。係啊，睇翻網站嗰度先，因為我哋要睇翻，因為咧，如果有朋友仔咧，即係有優粉咧咁樣去反映嘅話咧，我哋都要去處理翻，即係睇翻咧點樣唔夠紙先，究竟買緊啲乜嘢先？係啦，因為我哋一定要處理翻，因為咁樣咧先係盡翻我哋嘅責任，因為冇可能係即係如果我哋有介紹係紙，而收到係唔夠紙嘅話，咁嗰個究竟係咩紙咧咁嘅樣啦？因為嚟緊咧，大家都好多朋友仔想要紙噶嘛，大佬啊，係咪先？咪就係咯，嗱。多謝晒大家 ，Hello Mianna，Hello Sylvia，Hello， 哇，好多朋友仔呢家翻緊嚟啦。嗱，如果未入嚟嘅朋友仔咧，中意翡翠嘅朋友仔咧，快啲啦，要快啲翻入嚟啦。有冇1蚊啊？冇啊！阿間房唔好玩啦，紙袋都唔止1蚊啦，呢家係咪啊？咪就係咯，你仲話1蚊，邊有1蚊嘅翡翠啊？我都想啊！係咁啊，拜拜。我都想啊，咪就係咯，嗱嚟啦嚇，嗱呢家準備咯喎，你依家嗱等大家咧再抽下獎先，再開心下先。今日咧我哋嘅運費咧，嗱再俾大家再睇多次，今日嘅運費咧買滿1000蚊咧已經係免運費啦。另外啦，所有嘅都係我哋咧，都係俾大家直播見到啲乜嘢咧，第時你哋收貨就係嗰個樣噶啦。如果要龍紙一定會好貴，我都想要。我哋今日真係有龍紙喎，真係有龍紙喎。口紅夠紅。口紅夠紅，你再搽下先。我又搽下支潤唇膏。喂，子琪，我咪送咗呢支潤唇膏俾你嘅。我有啊。你知唔知呢家好 hit 啊？喺韓國啊，我送俾你嗰陣時都未 hit 㗎。係啊，但係呢家 hit 到不得了啊！好火啊！你哋講係咪啊？嗯。嗱嚟啦。租姐送俾我嘅。係嗱，我上次咪同佢哋講嘅，我咪將呢支潤唇膏咪送咗俾我啲好朋友咯。嗰陣時都未 hit 啊，呢家 hit 到不得了喎！呢支嘢火晒啊！你哋講嘅火晒啊！成個韓國追住埋嘅就係我送俾你支潤唇膏，係咪超好用啊？嗯。又有顏色啊！呢個橙紅啊你。嗯。係啊，你搽橙紅色。嗱，準備噶咯喎，大家打好晒關鍵字未？嗱，呢家小幫手幫我揾出嚟，揾到啊？上次得一隻，得一隻啫嘛，仲有一隻。咁啊，子琪知邊隻啦？你我知邊隻？姐姐你出嚟，首先咧我出唔到。唔係抽完咗獎先。好嗱，呢家同大家抽完獎先，得唔得？係啦，獎品都係1蚊，抽到獎品要俾1蚊嘅，抽到獎品要俾1蚊嘅。嗱，呢家準備噶咯喎，得唔得先？嗱，大家打好晒未？打好晒就開始咯喎。我知啊。打好晒就 ready 噶咯喎，好唔好先？嗱，大家打好未？係啦，打好晒我哋就各位噶咯喎，一抽完咧就出現噶咯喎，好唔好？嗱，嚟啦，等我哋整一整先。哇，幾靚啊！你睇個抽獎禮物，個抽獎禮物咧都靚到咁啊！個抽獎禮物。係呢隻啊。個抽獎禮物啊，都靚到咁樣啊！你知唔知呢個抽獎禮物？子琪同我講啊，今日呢個抽獎禮物咧，佢嘅出嘅批價都要588蚊，係588蚊啊！呢個平安扣，因為呢個係羅冰嚟嘅，你諗下，呢個都要588蚊，所以咧嗱，今日咧唔係送一樣茶，唔係同大家抽一次咋，唔係抽一次禮物啊！一陣間咧夠300次公開分享咧，再同大家再抽獎。另外啦。一陣間再話俾大家聽，我哋今日啦，雍姐全球直播3週年翡翠狂歡，有咩禮物送俾大家？不過一陣間先同大家講，好唔好先？嗱，準備噶咯喎，嗱，呢家等小幫手咧整埋之後咧，我哋就準備抽啦，抽出咧5位朋友仔出嚟先，第一 round 先抽5位朋友仔 ，O 唔 OK 啊？小幫手，好啦，抽5位先，睇下邊5位嘅幸運兒先，哇！嚟啦，5位嘅朋友仔出嚟啦！哇，有 Michelle Chan 啦、Holly 姐啦，跟住啦 May Ho， 跟住就係Miranda Chan， 跟住啦 Dorothy Lee， 哇！恭喜晒你哋啦，5位朋友仔抽中咗啦！嗱，記得啦，本場有消費咧，我哋會跟埋咧出貨俾大家嘅，得唔得先？嗱，呢一個咧係我哋今日第一個嘅抽獎啫。呢個即係我哋見面禮，跟住我哋夠300次公開分享啦，大家幫我睇住。如果夠300次公開分享嘅話咧，即刻同我講晒，我嗱聲同大家咧再抽獎，好唔好先？再抽嗱，都
多啲公開分享就抽多幾次獎，好唔好先？嗱，咁好啦，呢家我哋準備咯喎，子琪啊，我哋嚟啦，嚟咯喎，我要解答咗所有朋友嘅疑難雜症先。吓？好唔好食 ？OK。唔係，我要解答咗所有朋友嘅疑難雜症先。呢個攞過嚟，攞過嚟，係，攞過嚟。嗯，呢個係咪 ？OK。好，嗱，唔係呢家嚟啦淡嗰批啊，唔係呢批係淡嗰批。呢個呢個呢個嗱，呢個呢個我知。嗱，買上一場直播買咗手鐲話唔夠紙嘅朋友喺邊度？出嚟打個一字。係。有冇上一次咧收過我哋嗰隻嘅手鐲唔夠紙嘅？打個一字先。打個一字先。你哋話啱啱我見有兩個朋友仔去 inbox 我哋嘅小幫手，話買咗手鐲，話唔夠紙。喺邊度？唔夠紫色。子嘅出嚟同你哋解釋一下先，因為咧每一個朋友咧，我知大家諗咩，我想用1萬蚊買個非常之紙嘅手鐲，可以理解大家嘅心情。買咗手鐲嘅朋友仔覺得我哋嘅 Helen 仲有冇？除咗 Helen 仲有冇？應該係兩個朋友仔係咪？係有兩個朋友仔。嗱，我要同大家講下先。嗱，首先咧，呢個係我哋當時影相上架嘅圖片。呢個我哋當時影相上架嘅圖片係呢個圖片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嘅實物，即係我哋嘅發貨實物，係比我哋影相上架嘅圖片仲更加之